以下節目內容並非精密科學，只供參考，敬請留意。咁喺未打俾陳小姐之前呢，咁亦都係有位 Kelvin 呢，咁佢亦都係提供咗一個嘅靈異故事俾我嘅，咁所以呢，亦都係可以喺呢一度呢聽一聽 Kelvin 嘅靈異故事。咁佢要講嘅呢一個嘅靈異故事呢，係發生佢細個嘅時候住嘅嗰個屋村，咁而佢住嗰個屋村呢，其實而家呢都仲依然係存在噶。咁佢呢個嘅屋村呢，亦都喺我哋較早之前呢，曾經都有做過1至2集嘅節目呢，都有講過嗰個嘅屋村呢係都好猛鬼噶。咁我哋一齊嚟聽下 Kelvin 嘅親身經歷啊！以下呢個鬼故事係由聽眾 Kelvin 提供嘅。大約30年前，九龍順利村利祥樓一棟喺山邊，唯一喺3樓有一條小橋，可以喺3樓上4樓嘅後邊位置行上去山邊嘅。利祥樓，我好細個嘅時候，好多時候夜晚黑瞓覺都喐唔到噶，但係我對眼呢，當時係可以睇到嘢嘅喎。無論瞓喺睡房定係客廳或者沙發度，都有試過咁嘅經驗噶。先講一下啊，嗰時我屋企好窮噶，房間呢係用板間嘅，一行一行咁都可以睇到出邊噶。有一次夜晚黑，我瞓喺睡房入邊嘅床上邊，我一樣係全身都喐唔到啊。望咗去出邊，有一對腳喺度跳下跳下，但係無論我點努力，都唔可以再向上望多少少。過咗一段好短嘅時間，我就瞓着咗啦。利祥樓係一個井字形嘅公屋嚟噶，理應四面嘅位置都係住宅單位，但係其中一面係冇住宅單位噶，全部都係空空咁一格嘅。如果我冇記錯，中間位置嗰一格呢，係可以行入去就係一條橋啦。嗰一條橋嗰一棟呢，係冇燈噶，而入到去橋入邊嘅燈呢，就會越嚟越暗嘅。嗰條橋嘅右邊就係小山坡，右邊亦都有一塊空地，可以喺3樓嗰度向下望到一塊好大嘅空地噶。空地近山邊呢，就係一個小草坡。小橋向右邊望就係停車場。當時好夜嘅時候，例如喺條橋嗰度，就會見到停車場同埋草坡位嗰度有好多霧噶，而且霧入邊仲有啲嘢喺度飄下飄下，睇唔到實體。喺夜晚黑嘅時候，根本就唔會有小朋友喺嗰個位置玩嘅。你哋覺得係乜嘢嚟噶啦？咁嗰啲擺到明就唔係人嚟噶啦。係啦，不過點解嗰度有咁多靈異事件呢？其實我都唔知道啊，因為順利村其實真係已經係出晒名好多啊。咁亦都係，不過可能人多啦，亦都算係啲舊村咁樣啦，咁所以都唔知啊。我哋之前有一集呢，有講過順利村，亦都有講過呢一棟樓，亦都有講過呢一個嘅小山坡。即係亦都係相類近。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呢，就翻去順利村嗰度嗰一集呢去聽翻嘅。喂 Hello， 又係我陳小姐啦。係啊，你可以打一陣間，可唔可以上嚟貼一貼你個 channel 啊？因為呢，咁大家即係我哋呢一度都有啲粉絲啦，都話我想睇下陳小姐到底係講邊一方面嘅工作秘聞呢？咁樣嘅。哦，好啊，等陣間貼啊。係啦，咁啊，陳小姐。其實大家都知道陳小姐係我親戚嚟噶啦，係啦，冇錯，我哋都係姓陳嘅。係啦，係啦，姓陳好。OK，咁陳小姐，我想請問呢，就係你好似今日係會有3個關於你自己身邊嘅朋友嘅親身經歷喎，咁可唔可以都同我分享下？因為呢，其實真係揾嚿木嚟 touch 下啫，即係我覺得呢，我人就比較時運高嘅，真係即係就好少有啲咁嘅經歷咯，因為我就去一個地方，可能好早就已經 sense 到，咦，好似有啲唔係好舒服，我就好自然就唔會再去嗰啲地方咯。但係我嗰個，所以我嗰幾件事都係其實朋友嘅經歷嚟嘅。咁啊，講個簡短啲嘅先啦，同埋我都覺得有啲搞笑嘅嗰個，就係我有個即係其實。呢啲古仔咧係
因為我有去學嗰啲咁嘅 V 運問嗰啲嘢嘅，其實即係乜嘢呢？咁即係學下啲譬如塔羅牌啊，我有學我有做啲 channeling 嗰啲嘢嘅。其實 channeling 到底係點樣樣嘅嘢呢？有啲人咧，sorry，有啲人 channeling 可能佢哋會真係覺得係通靈嗰種靈係佢哋覺得係啲靈界嗰啲咯。咁但係我咧就係類似啲嗰啲咩誒係又唔可以講讀心嘅，即係譬如有啲人唔係做動物傳心嘅，咁你會睇到啲動物嗰啲嘢，咁但係呢啲就好似對人嗰啲可能有少少傳心，但係又會可以睇得到一啲你自己都唔係 aware 嘅嘢咯。嗯咁但係係咯，咁我就有啲同學仔啊，同埋老師啊，有一次就去咗，即係好搞笑啊！大家無端端去學飛度飲嘢，我哋今晚唔翻屋企瞓㗎啦，咁咁就傾天光啦，傾到無聊嗰陣時，咁就開始講鬼故喎。咁大家即係我嗰班同學仔都唔係嗰啲即係好神神怪怪嗰啲人，大家好踏實嘅，所以佢 share 嗰啲真係佢哋身邊嗰啲經歷係真實咁樣講，唔係吹水嗰陣時。咁我有一個人啦，佢就話佢中學好細個嗰陣時，大概可能中二三度啦。咁佢就話有一次有個好 friend 嘅男同學仔，佢就突然間咧唔翻學喎，咁佢又揾唔到佢喎。老師話佢請咗2個禮拜假，跟住話佢屋企有急事，跟住就搬屋咁樣樣，咁所以遲啲會翻嚟㗎啦。咁佢就好啦，等佢翻到嚟，跟住就同佢講：喂，死啊！即係做乜走咗去咁耐啊？啊，又唔見咗人咁。咁跟住佢就，因為其實咧嗰個人都有少少年紀啦，所以我估佢嗰個年代咧，即係同學仔搬屋就絕對你唔會可以 WhatsApp 揾佢，你真係可能打屋企電話嗰陣時，連手提電話都唔 popular 嗰個年代嚟嘅。跟住佢就話：唉，冇啊，好恐怖啊！我無端端咧即係早排佢咁試完就係嗰個同學仔有一晚半夜急尿屙夜尿起身啦，跟住就行咗出去個廳嗰陣時，經過佢阿媽個房，咁佢阿媽冇閂門瞓，跟住望一望，哇！發現佢阿媽咧飄起咗，跟住但係佢阿媽係嗰啲肥師奶嗰啲咧。咁其實正常人都冇可能飄起啦，仲要一個咁有重量嘅人，跟住佢就嚇到咧，即刻衝翻個房嗰度咧，咁就揾張被冚實自己，尿都唔敢屙啦。跟住佢咁第二日佢阿媽又好正常咁樣，咁佢又覺得即係咩事啊？但係我想問一問，就係佢當時淨係搬屋嘅時候，淨係佢同佢媽咪兩個人住，即係爸爸唔喺度嘅。係啊，正常嚟講嘅，咁其實係嗰陣時係未搬屋㗎。我講緊係佢，即係佢無端端，總之好正常咁。突然間有一日，佢就見到佢阿媽咁，跟住佢好驚啦。咁佢隔咗2日，佢嗰陣時都唔知好唔好話俾佢同佢阿媽講。跟住佢當然係之後嗰2日都夜晚係唔敢飲水啊嗰啲，總之冇醒啊，咁見唔到啲咩啊。跟住終於佢有一日，即係隔咗2日之後，佢又頂唔住就覺得啊，我要同我媽講，咁佢就話阿媽，我咧嗰晚起身啊，見到你成個人飄起咗，跟住佢阿媽呆咗望住佢，跟住同佢講：阿仔，我唔敢同你講，我之前嗰晚我見到你響個半夜響個廳嗰度對住部電視睇住啲雪花反咗白眼，嚇到好恐怖啊！但係其實佢講嘅時候，我唔知點解覺得有啲搞笑，即係一個就見到阿媽飄起咗，一個咧就見到咧個仔反咗白眼望住個電視睇雪花咯。好恐怖喎！我覺得其實對住電視睇雪花呢件事，我覺得。但係佢唔知㗎喎，佢自己佢嗰陣時仲即係響佢記憶之中就係好驚啊！唔好屙夜尿嘅夜晚快啲瞓啦咁嗰啲咧。咁原來佢半夜就係走咗去睇雪花咯。即係佢係而佢阿媽亦都唔知自己半夜飄起咗咯。但係佢哋有冇即係當時佢哋即係有冇講多少少佢哋其實瞓得好唔好，自己知唔知㗎？佢哋係完全冇記憶㗎呢啲，咁所以咧我就話吓，咁奇怪，但係其實佢好地地嗰間屋住咗好耐㗎咯喎。
即係一路相安無事，你冇理由突然間即係有啲咁嘅事噶嘛。即係正常你話可能搬入去新屋唔知撞嘢定係咩咁啦。嗯，跟住咧佢咁我嗰個 friend 就話，佢哋話咧原來咁啱咧，佢哋遇到啲事咧就係咧佢老豆咧過咗身。嚇，跟住我就話吓，咁佢老豆過咗身同佢哋有咩關係？點解會發生啲咁嘅事？係咯，跟住佢話原來咧，其實佢哋同佢老豆關係好差，咁哦，就已經係分開咗嗰啲嚟嘅。哦，咁跟住佢哋咧，其實都唔係100%肯定㗎。總之佢哋兩母子就發現唯一嘅共通點就係點解無端端發生啲咁嘅事咧？就係喺佢老豆過咗身嗰陣時。哦，即係過咗身之後發生，咁所以佢哋咧就驚到咧，咪兩條友佢咪即刻請假，唔見咗2個禮拜，咪嗱臨就係搬屋咯。但係我想問下，其實就算佢爸爸過咗身，咁其實大家都已經唔同住噶啦嘛。咁係啊，佢係覺得佢爸爸死咗之後，佢嘅靈魂對佢哋有造成一啲負面嘅影響，即係令到佢哋有啲靈動佢哋嘅個懷疑案。咯，因為佢哋又冇走去話嗰啲即係正常啲鬼故話，哎呀跟住去揾師傅問啦，哎呀師傅話原來咁啊，即係佢哋又冇咯，佢哋就係驚到咧都唔知咩事，就快啲搬屋咯。咁跟住好似搬完屋之後就冇事啦。咁但係總之佢哋響啲咁靈異嘅事件發生，佢哋唯一能夠諗到嘅共通點，或者可能發生啲奇怪事，就係佢哋即係佢老豆過咗身之後就發生啲咁嘅事咯。唔怪得之頭先問話爸爸到底係咪喺度，跟住佢哋話唔係啦，原來係咯，根本但本身分我正常開。又諗冇理由，即係爸爸唔喺度，咁你知親人翻嚟冇乜嘢啦，最係咯多咪頭七嗰陣時咯。跟住點解會咁？我唔明點解會飄起咗咁啊？咁佢話哦，原來關係好差嘅咁咯。即係想拎起佢老婆掉落誒、床。其實又冇實質，總之佢真係就係見到佢飄起咗咯。哦，即係咁佢瞓覺咁樣樣，個人凌空咁樣，咁就飄咗喺度，好似人哋睇魔術嗰啲咁咯。咁咧有一位嘅會員咧，咁佢就問啦，佢問係咪嗰個即係主角入邊嗰個爸爸其實我認真啲咁問，對唔住，係啦，佢就問其實爸爸以前係咪都中意睇雪花喎？唔知喎、佢又冇講得咁詳細喎、因為真係我嗰個朋友佢都有翻少少年紀啦，而家但係佢仲要回憶翻去Form 2、Form 3嘅時候，佢嗰陣時細個都冇問得咁清楚啦，人哋講到咁，同埋咧佢唔係嗰啲，即係佢係男仔咧，仲要係、又唔係嗰啲好點講咧？哎呀我即係貼咗啲 label，即係好似女仔會八卦啲嚇、真㗎，唔係啊嘛？誒點解咁即係？但係佢冇咯，佢就聽完嚇咁佢而家就講翻呢件事出嚟咯。咁另外咧就係咪都仲有另外一個係關於另外有一個即係可以講話搬咗屋之後，哦，有原來係有一個人未完嘅。佢咧因為咧呢個係我個老師講，佢話咧即係佢朋友咧就搬屋咁啊，又係發生啲靈異事件啦。咁其實就嗰個古仔好，即係其實件事好簡單嘅，就係佢總之佢就同佢男朋友搬咗入去銅鑼灣區嘅某一個位，咁呢個位等陣間再 further 再講啦。咁佢咧就話，咁因為佢男朋友翻 shift 㗎。咁好，我唔記得咗，好似咪佢自己都翻 shift。總之咧，佢就夜晚喺屋企瞓覺啦嗰期，即係啱啱搬入去嗰陣時。咁佢男朋友就翻 shift。咁咧佢就一搬入去咧，佢就晚晚俾鬼襲。跟住咧，佢即係頭嗰幾晚就係襲啦。咁佢咧就已經係同佢條仔講話，哎呀唔得喎，乜乜咁佢條仔嗰啲，誒你諗太多啦，係邊度會有啲咁嘅嘢啊？咁咯。銅鑼灣跟住其實都有就好多樓，就係邊頭有冇即係多少少資訊？銅鑼灣區咯，同埋佢嗰啲叫咩咧？銅鑼灣區，大家可以再講個位嘅，因為咧，我覺得個位真係比較特別哦。原來咧，好多人 feedback 話嗰個地方係好猛啊。咁
咁跟住咧，佢就係啦，咁佢男朋友梗係唔信佢啦，仲話唔好玩嘢啦，咁嗰啲嘢，你自己諗多咗啲咁嘅女人啦，乜咁嗰啲啊。跟住咧，佢就開始咧過咗嗰幾晚淨係紮之後咧，哇！佢直情聽到聲咧，同佢講搬啦，仲搬。男定女？即係個女仔聽到嘅聲，聽到男人聲。OK。係啊，男人聲同佢講，叫佢快搬啦，你仲搬咁咯。跟住之後我仲咁佢同佢條仔講，佢條仔唔信喎。哦。跟住又係話你係咪啊？瞓唔好啊？亂諗嘢啊？你啲女人啊，真係又係我真係你講呢啲嘢，你啲女人啦咁啊，好似女人特別多幻覺咁。跟住咧我嗰陣時我仲同我嗰個老師講笑，我話吓，你個 friend 應該應嗰把聲同佢講話吓，你冇同我講啦，你同我條仔講嘛，你點責我啫？責我條仔嘛，而家佢決定佢話唔搬嘅，關我咩事啊？係啊，應該唔同佢講嘛，你俾佢試下。跟住咧，我老師話結果咁嗰個男嘅即係嗰個禮拜翻完 shift 夜晚即係翻 shift 之後咧，咁佢就正常變咗到佢夜晚翻嚟瞓喎。就佢俾嘢責，即係真係個男人真係都會俾嘢責啦。係啊，跟住仲要佢係好快即刻聽到有聲，又係同佢講搬啊咁嗰啲咧。跟住咧，佢呢條友係即刻我哋搬啊，咁第二日即刻搬。即係你話幾賤格，即係佢條女俾鬼責咗成個禮拜，跟住咧佢係你亂諗嘢，即係冇事嘅咁咯。咁到佢自己一俾佢責，佢話係瀨嘢，我哋聽日搬啊。不過啲男人係咁樣嘅，即係唔到佢自己親身經歷，佢都係覺得，即係其實我都唔可以話係男人嘅，我覺得人人都係嘅，即係好多時都可能係。即係唔到自己體遇得到嘅話，其實都係會覺得係咪幻覺啊？係咪諗多咗啊？係咪因為搬屋壓力大啊？又或者即係總之有好多另外一啲嘅因素。即係但係到佢哋自己親身體驗嘅時候，就會咦唔係喎，我都感受到喎咁樣，即係自身嗰種嘅感覺先至係最直接，可以令到佢哋有行動咯。Hello， 盧嘉。你好啊，係聽唔聽到？聽到清楚，非常清楚。係你有靈異故事提供，係關於咩㗎？係啊，你呢其實直晒我自己嘅親身經歷嚟嘅，因為其實都牽涉到幾多啊？睇下可以即係今日講咗幾多咁樣啦。因為其實嗱我好細個嘅時候咧，我諗我大約小2、小3到啦。其實嗰陣時就俾咗塊，我阿爸就俾咗塊玉佩我戴住嘅。咁其實嗰塊玉佩就即係我同我家姐有一塊咁樣啦，都幾大塊下嘅。咁我其實即係我都幾重下，因為嗰時好細個嘅時候，我就唔係好中意戴嘅。咁但係我阿爸阿媽其實就叫我即係一定要戴住啦。簡單嚟講就話唔好淨係除都唔好除啦咁樣啦咁樣。咁去到第一件事即係第一件事真係發生到嘅時候咧，就係嗰陣時咧即係我唔記得，好似禮拜日嚟嘅放假，咁就得我一個人嘅啫。咁我阿媽就去咗，即係可能去咗打牌嗰啲啦。咁總之就得我自己一個屋企。咁就突然間咧，咁我就即係屋企個門鐘響啦。咁嗰陣時有嗰啲即係嗰啲咩防盜眼咁樣噶嘛。咁我由細粒咯，其實我係要趌高去望嘅。咁我第一次望嘅時候咧係冇人嘅出邊。冇嘢嘅，咁我嗰陣時就冇理啦，咁啊翻去打緊機，我記得我打緊機嘅咁樣，咁就隔咗大約5分鐘到，咁再響過第二次撳鐘嚟嘅，因為我嗰啲撳鐘係好，即係你撳實佢就係一路響嗰隻嚟嘅，咁嗰啲嚟嘅，咁其實就咁我再第二次嘅時候，其實係響咗好耐嘅，我諗其實大約我諗響咗5秒度啦，即係似玩嘢嗰啲。係啦，因為第一次好快嘅啫，第一次你當佢跌咁就冇噶啦。咁但係第二次嘅時候就跌咁樣 around 持續咗5秒度啦。咁我再望落去嘅時候咧，有嘢喺度嘅，咁就係黑色一撇咁樣嘅。咁你即係嗱頭髮嚟嘅，我當佢應該係頭髮嚟嘅，即係之後我係知道係頭髮嚟㗎啦咁樣啦。咁但係因為佢控到又好埋嘅，咁所以我就嗰一刻其實都知道係有啲嘢嘅。咁我就好驚啦，咁我梗係好驚啦，咁但係你冇嘢做，你已經喺屋企度啦，咁我又唔會開門，咁我就翻房嘅，咁突然間電話響，我阿媽打電話嚟，
佢即係問下我喺屋企做乜嘢咁樣啦。咁我就同佢講咗呢件事嘅，係啦。咁嗰陣時其實我記得係大約下晝，我諗五點到啦，嗰陣時應該嚇。咁我同佢講呢件事之後咧，其實佢就話佢咁佢都我唔知嘅，應該知道有啲嘢咁樣啦。咁佢就咁我而家翻嚟啦，咁樣之類嗰啲。咁就係啦。咁我個心就定一定啦，即係我媽就講啦，咪定一定啦。咁過咗一陣之後咧，咁收咗線之後咧，其實係再響過第三次嘅。OK。係啦，咁今次就都係響咗大約5秒左緊嘅。嗯。咁跟住咁冇啊，都係要去望嘅。咁我都係去望嘅，即係好奇心啦。嗯。咁嗰次我望實嘅時候咧，佢企遠咗少少嘅，我就見到佢嗱，佢係我而家形容咧，你試下 image 啦。你嗱，佢係長頭髮，長到同我比咧，長過你，okay. 大約落到個胸嗰個位置咁樣啦。咁但係其實你見到佢咧，係即係好密嘅。你走望嘅時候，我係以為啊，佢係後邊嚟嘅，即係背面嚟嘅。Okay. 因為其實冇樣冇成咁樣啦。咁但係你見到有個身啦，即係有手啊咁樣咧，見到大半身嘅就係見到嘅啫。咁我望住，你覺得望佢嗰個角度係大概咁樣？直頭 exactly 背面，唔係背面嚟嘅，直頭背面嚟，即係企喺度企直個人咁樣嘅，企直個人咁樣嘅，係啦，背面啱啦，就係你啱啱擰轉頭嗰個形係啦，嗰個樣咁樣。咁當我望實嘅時候咧，咁佢又唔喐，我又唔喐啦，咁我咪又望住佢，佢又唔喐咁樣企喺度咯。咁我諗隔咗一陣嘅時候，佢就喐啦。咁我一路以為嗰個其實係佢嘅背面嚟嘅，因為全部都頭髮啊嘛。咁過咗一陣時候，佢就轉身啦。咁當我佢轉身嘅時候，我就知道原來嗰個係佢前面嚟嘅，因為佢轉身嘅時候，其實佢個成個頭都係頭髮，係即係總之轉嚟轉去360度，你都係頭髮嚟嘅咯。咁轉咗身之後咧，佢就向遠移，即係走啦。我覺得係走啦嚇，咁樣啦，去走啦佢就。咁我係去到，因為我好近嘅就，我嗰度行前2步咧就轉出去噶啦。咁我就望唔到噶啦。咁就冇見過呢一樣嘢啦。咁隔咗我諗大約半個鐘度啦。我媽就翻咗嚟啦。咁佢就好緊張咁問我究竟即係咩事啦嚇咁樣啦。咁樣我如實講啦。咁佢就冇講啲乜嘢嘅，淨係喺度裝香。咁嗰陣時就即係屋企有個神台啦，淨係得一塊，又唔係神主牌嚟嘅，總之好多字個 type 咁嗰啲啦，咁啊裝咗住香，裝咗住粗香嘅，我記得係，咁我又裝咗住，佢又裝咗住咁樣嘅。咁但係第2日咧我就發燒啦。咁最奇怪嘅事咧就係頭先我一開頭唔係講咗我有塊肉嘅，爛咗嘅塊肉。咁但係佢唔係跌爛嗰隻，一跌爛你碎噶嘛，你成塊肉係碎開噶嘛。我係成塊係聽唔到你講乜嘢？你係咪裂開嗰種啊？唔係裂開，佢係直頭係切割好平面嗰隻，分開咗2半。我都有試過，係啦，係瀨嘢，係瀨嘢啦，係啦，即係瀨嘢。咁嗰陣時咧就佢去揾翻一個師傅咧，即係我而家個師傅啦咁樣。咁佢就去，我唔知做啲乜嘢嘅，因為其實我係發燒，我發足3日嘅。咁之後我師傅就話啦。將我家姐嗰塊肉俾我，因為原來嗰塊肉我事後先知道，原來呢2塊肉都係呢個師傅俾嘅，係啦。咁即係可能佢哋話開個光啦，我冇去深究呢一樣嘢啦。咁就俾咗我嘅。咁但係我而家呢塊肉咧就帶到而家啦。幾多歲啊？你當年幾多歲啊？小5咯。小5，咁你而家幾多歲啊？我而家三字頭噶啦，而家咁佢都有同我講過嘅，話因為呢塊肉咧，即係我家姐帶一塊咧，其實係即係冇咁勁啦。我唔記得咗佢用啲咩槍講冇咁勁啦。咁我而家呢塊肉咧係開始有啲黃噶啦，即係因為開頭咧係好都算晶瑩通透嘅呢塊肉，咁但係過咗咁多年之後咧，其實佢開始有啲啞色啦，同埋有啲黃。咁嗰陣時佢就留咗一句嘢俾我，或者我到依家我都好記得嘅。咁佢就話啦，如果呢塊肉嗰啲黃嗰啲一笪笪嗰啲咧，即係如果我一陣可以影俾你睇嘅呢一個，你會
係咯。好啊佢話如果呢你俾我睇啲黃咧係去到半塊肉都係嘅時候咧，咁佢就叫我去揾佢啦。係啦，依家大約四分一度啦，四分一黃咗四分一咁樣咯。咁都仲有好多時間嘅。咁我想問下你係咪由細到大，你覺得自己都係有啲靈異體質啊？喂其實唔係，其實直頭係嘅。其實依家我都仲見到嘅。真係㗎？係，但我唔係好清晰去見到一嚿嘢嘅，但係我感受到，我可以就咁同你講，我有個同事係咁樣嘅，我諗兩年前啦。咁我而家有同事即係有對情侶啦，公司咁樣。咁突然間有一日咧，因為我同個即係男同女咧，即係 A 同 B 啦，咁樣 A 係男仔，B 係女仔咁樣啦。咁因為個 A 咧，即係個男仔就同我同部門嘅，咁啊女嗰個就唔同嘅，所以時候唔係好成日見到佢嘅啫，唔會好見到嘅。你當其實2個月都唔會見到一次嗰啲嘢嘅。咁有一次佢哋有一件事就係話個女仔突然間係超冇記性，係冇記性到嗱開頭小事嘅時候咧，係可以話係即係可能食飯唔記得俾錢就走咗啊！咁有試過話可能去 M 記買外賣咁樣咧，佢係攞咗張飛冇食又冇攞，但係就走咗啦。夜晚嘅時候攞翻出嚟，先醒起自己有件咁嘅事。即係冇食飯唔記得咗。佢直頭唔記得哦，即係你撳完個外賣，咁你正常你會入去攞嘢食噶嘛，咁佢冇攞就走咗啦。我都想食外賣啊！然後依家1點啊，叫拉支嗌俾你。咁跟住就去到開始嚴重啦，就去到銀行撳錢。哦，冇係撳完錢之後，卡同埋錢都冇攞，就走咗。哦，嗱，咁開頭阿男方咧都冇以為，即係冇愣住喺嗰邊嘅啫，淨係覺得佢你係咪有咩事啊？係咪身體上有咩事？咁去做 body check 啦，咁就睇咗佢。咁但係 body check 係冇事嘅。咁咁嗰陣時佢就即係出咗話冇事之後，佢就諗起我啦。佢冇辦法咩方法都要試，因為佢唔信呢啲嘢嘅。咁佢就問我，咁就叫咗佢女朋友。其實個女朋友我都即係個女仔我都識嘅。咁我望到佢嘅時候咧，我就知道一定有嘢，因為其實我係見到有個人喺佢。即係有嚿嘢啦，我唔係好見到有個人嘅，係有嚿嘢喺佢後邊嘅，係好明顯係纏住佢嗰隻嚟嘅。咁我話哇，你咁遲你先講，我話隔咗你隔咗幾耐嘅成件事咁樣。咁佢話其實係隔咗1個月㗎啦，已經係即係由佢開頭，因為最嚴重嗰一次咧，佢發覺真係有問題嘅時候啦。佢係有一日朝頭早，可能喺公司樓下同佢 say hi 咁樣咧，個女仔問佢係邊個啊？阿 Roy 問係咪認知障礙症？唔係認知障，即係我冇人知道係咩嗱，嗰一刻冇人知道係咩事嘅。但係你諗下最嚴重，真係個男仔係覺得唔掂啦咁樣，佢就話連佢係邊個都唔記得，即係自己男朋友都唔記得。自己男朋友去問佢係邊個啊？直頭係特登即係，但係佢唔知啦。咁佢係佢係拍佢，即係佢同我講就話，佢講完之後係直頭拍佢塊面咧，一隻手咁打落去塊面度。跟住佢先突然間好似醒一醒咁樣咯。咁當你呢個咁嘅情況之後，咁就去揾咗，我就即係佢帶嚟見我嘅時候啦，我就話其實你好明顯呢後邊有嚿嘢喺度㗎。你我話不如請假啦，唔好煩啦，去揾我師傅啦咁樣。咁但係佢去到我師傅，因為我師傅係嗰啲即係唐樓嗰啲深水埗嗰啲唐樓嚟嘅。咁佢去到嗰層唐樓嘅即地下嘅時候咧，因為你行樓梯噶嘛，佢根本上唔到去，佢喺樓下已經嘔啦。突然之間好唔舒服，突然之淨係跪，即係冇雙腳冇力，跟住跪咗喺度就嘔咁樣咯。咁我就叫我師傅落嚟咯，冇辦法啦咁樣。咁佢又喐都喐唔到，因為你孭佢上去。咁我就叫咗個師傅落嚟，咁佢就攞咗隻符咁樣去。即係我唔知咩嚟啦，因為我冇學嘅，其實我就叫做有個師傅去教下我嘢咁樣。即係傍下身嘅啫，你純粹個師傅係攞嚟，即係有啲咩事有得問咁嗰隻。係啦，即係有事，因為其實佢都係嗰啲類似修道嚟嘅，咁我就即係我淨係做善事啦，你唔好做壞事啊，或者係啦，咁淨係啦，總之做善事咁就 OK 噶啦，咁樣咁就冇乜嘢嘅。咁佢嗰一刻就揾個符佢咁樣，即係我唔知，即係喺個頭揈兩嘢咁樣啦。咁佢就叫做因為佢個面其實都青㗎啦嗰陣時佢，咁就咁揈完之後，佢就嘔咗一
大嚿嘢出嚟，唔係黑色嘅，即係真係好似普通牛嘅啫。咁就最尾就上咗樓咁樣。咁跟住就類似打咗，即係做啲法事咁樣啦。咁就真係冇事㗎啦。咁但係之後咧，其實即係個男都問佢究竟發生咩事啦？係咯，點惹翻你？係啦，點解惹？佢話佢話佢應該係入啲後巷嘅時候咧，應該話夜晚啊，出夜街啊，行嗰啲後巷嘅時候咧，就踢嗰啲罐頭，唔係罐頭，嗰啲汽水罐，汽水罐。咁佢就話踢到嘢，即係踢到人，即係踢到啲唔應該踢嘅嘢啦，咁樣啦。咁就打亂到人，咁所以嗰個嘢就玩佢啦，就玩佢。咁事後即係經過呢件事之後啦，其實都陪佢啲夜街都叫佢唔好出啦。特別係事。咁事後我先問翻佢嗰個日子咧，其實係啱好7月，佢未14嘅，我記得係7月2號，即舊曆7月2、3咁樣嘅情況之下嘅啫。你知唔知今日就係7月2啊？係啦。咁所以就係話呢件事就係其中一件事，即係我係見到一嚿嘢咁樣。咁另外仲有一次啦，因為其實有時我自己都分唔到嘅，有時依家係一個好模糊嘅狀態嚟嘅。咁因為有一次咧係我同我女朋友出街行嘅時候啦，咁就去間餐廳度食飯食嘢咁樣。咁我就話入，即係去到嘅時候咧，其實我話入邊冇位，咁就不如去揾間第二間食啦，或者等一等咁樣啦。跟住佢就同我講話唔係啊，前面呢張咪有位咯咁樣。咁我先醒起，我先 get 到一 get 吓，有位咩咁樣？咁樣咯。但係其實你係真係見到係坐滿嘅。我係即係你等於張台有人咁解啫嘛，即係就算可能你4個位咁樣有一個人坐住，其實你都話冇位嘅，因為你唔會你唔會搭台咁樣去食噶嘛。咁我嗰刻見到其實就係佢話吉嗰張台咧，其實我係見到有2個人坐住喺度嘅。佢就同我講話係啦，佢就同我講話有位，咁我就 get 到啦，係啦。哇！因為其實我見到其實係。咁你見到嘅係好實體嘅喎，實體嚟㗎，直頭實體嚟，所以我完全，因為有時佢會有啲咁嘅情況出現咯。咁我其實因為呢塊肉咧，其實越嚟越大嘅時候咧，其實我自己都覺得功效係越嚟越少嘅，係啦，即係啦，因為我開頭即係呢一塊肉其實簡單嚟講，第一嚟佢係第2塊啦，二嚟佢開始黃㗎啦，真係我自己係覺得啲功用冇咁好。其實而家真係過咗3之後咧，我係覺得個情況都嚴重咗嘅呢一樣嘢。咁但係我師傅就話其實冇嘅，你未到一半都冇嘢咯。佢俾我就話你未到一半，即係佢成日話我自己疑神疑鬼。咁其實佢話你見到即係有時佢會講啦，佢直頭會講啦，其實你見到都冇乜嘢嘅。而家佢即係你人不犯我不犯人咯。即係我師傅個教嗰個宗旨啦，就係話人不犯我不犯人，係啦。你做善事咧就得㗎啦。就算有壞嘢係埋你身咧，佢都唔會埋到嘅，因為你根本冇一個位俾人入咁樣咯。即係佢係咁樣教我哋咯。其實的而且確，你師傅講嗰個角度又真係啱嘅。但係你覺得係咪真係？其實你師傅會唔會係一開始就已經知道你嘅八字上邊係即係都係比較陰啲咧？其實知㗎，因為呢個師傅其實係我連我個名都係佢改㗎。原來係咁，咁所以其實就佢知道你係根本會見到，因此佢就俾定個肉你攞嚟傍身。係啦，因為其實係啦，因為而家咧其實我係唔止得塊肉㗎。Okay. 我銀包咧係好多嗰啲符啊、銅錢啊，我仲有隻黑狗牙喺度嘅。其實我都有，但黑狗牙你反而係牙。係牙，我冇拆開，我可以試下拆，因為我有隻牙。唔好啦，唔好拆呢啲，唔好拆，唔拆得㗎。因為佢係有個利是封咁樣包住嘅。係啊，唔拆得㗎。就係爛嘅一個利是封，所以我都包唔住佢。你咪再揾多個利是揾多封利是入翻佢咯，即係應該唔拆得嘅，係啊。我明嘅，因為好耐啊，呢個都好，我諗都10年嘅隻黑狗牙度，跟住仲有嗰啲即係類似嗰啲
觀音嗰啲有個觀音卡紙啊，有個大佛卡紙，其實我成個銀包都係呢啲嘢。不過其實我聽你講嘢啊，各樣嘢都好清晰咧。其實你應該都冇咩問題啊，即係你唔係嗰啲疑神疑鬼嗰啲人嚟嘅喎。我唔係疑神疑鬼嗰啲人。你係真係見到嘅喎，你係。我係見到㗎，因為有時係我直頭係即係嗱，你如果講冇即係實體嘅，我有見過啦，好似頭先嗰單即係食飯嗰單啦。有啲模糊，特別有時出夜街嘅時候咧，7月我都避免出夜街嘅，因為其實7月都真係特別多嘅。因為有你7月見到嘅嗰啲景象影，你係見到係好多人啊，定係見到係影啊，定係點樣樣㗎？影嘅話你分到啦。影同埋嗱真嘅嗱比較實體啲咧，都有，其實兩邊都有嘅，但係真係模糊嘅會偏多啲。模糊嘅會偏多啲，因為有次其實有一次係可能行去即係夜晚，簡單嚟講就係你出完夜街，翻屋企，可能你係會見到有啲人踎喺度啊，有啲人坐喺度啊，係會見到嘅，即係你即 even 佢係好模糊都好啦，其實你係會見到有呢一樣嘢喺度，咁你亦都好嗰啲，因為佢模糊嘅關係，其實你係好清楚去 sense 到佢唔係人嚟嘅，你自己係 sense 到嘅。咁但係就係話7月嘅時候係真係會比較多嘅，因為我試過係14嘅時候咧，我係去我師傅嗰度係念經，即係我唔係念經嘅，總之係你當係嗰啲叫咩咧，即係靜嗰啲叫咩修座嗰啲啦，類似咁樣咧去。佢話清一清靜，因為我師傅就話要清一清靜個人嘅，話你係啦，咁間唔中有一次係咁樣，咁7月就要揾，即係7月14之前咧，其實佢都會叫我去揾一日去做呢一樣嘢嘅，係啦，就係叫做清，即係洗一洗你呢一年嗰啲罪氣啊咁樣，嗰類嘢咁樣，咁嗰一年咧就因為我真係冇時間，咁佢真係7月14先去嘅，咁夜晚嘅時候走嘅時候咧。咁就真係見到成條街，有半條街都係嘅。但係其實香港7月14都好多人去街㗎，即係而家疫症就梗係少啲啦。而家疫症少嘅，咁你咪清楚，你更加清楚會見到咯。因為人係清楚啲，我見嘅係模糊噶嘛。其實你係好清楚見到，咁我就慘啦。我就係你明知佢模糊有嘢，你又唔會行過去。你見到有人清晰嘅，你又唔會行過去。咁見到我企喺條街度嘅時候，我都唔知行定企喺度好。咁梗係照過啦。其實係㗎，因為我就怕嗰啲咧，因為其實有好多靈異嘅故仔都係話好多鬼係會知道你見到佢係啦，佢知道你見到佢咧，佢就特登會可能試探下你啊，係咪真係見到佢咁樣㗎嘛？但係我咧就唔驚呢一樣嘢嘅，我就算俾你見到，我係見到你我都唔驚嘅。可能我成身都係嗰啲佛牌啊，嗰啲嘢咁樣啦，所以我唔驚嘅。因為以前咧，我仲有一嚿嘢咧，係以前我個中學個 Miss 咧，佢俾我嘅，係一張好似樹葉咁嘅物體嚟嘅。咁佢話係符嚟嘅。其實呢度有冇時間咯？我可以講，其實好短嘅啫。呢個可唔可以講埋中學有個？梗係有啦！你任何時間打俾我，我都會聽你電話㗎。你知唔知啊？阿化西話你講得好好聽，把聲又好聽，多謝化西，我見到佢講得好聽。因為嗱呢其實好短嘅啫。因為以前咧，我中學嗰陣時咧有一單係我唔記得咗升 con 定係有啲表演咁樣咧。咁通常喺禮堂度搞噶嘛。咁禮堂完咗之後，即係搞完之後啦，咁你要搬翻嗰啲樂器咧去禮堂下邊，咪有個地牢咁樣噶嘛。咁就排，因為嗰陣時有我記得係大型嘢嚟嘅。咁嗰啲譬如其實你上面你淨係留個鋼琴嘅啫嘛。嗰啲咩大提琴啊、小提琴啊、鼓啊、木片琴啊嗰啲全部都放喺個地牢嗰度噶嘛。咁我哋執完啲嘢之後咧，咁咪一齊排，即係總之一齊擺落去咁樣咯。咁嗰陣時我同另一個同學咧就排喺最後嘅。咁因為呢啲樂器嗰啲嘢咧，其實上邊就好小心嘅，因為佢淨係話，總之我唔理你整幾耐啦，你整得好耐都好，總之你唔好整刮花啊，你要超小心去擺咁樣嘅。咁所以我哋都隔好，即係每一批同埋第二批嘅中間其實都隔到好遠下嘅。咁跟住咧就擺落去，咁即係一對一對啦，咁樣落去咧，其實即係兩個人咁樣去放一嚿嘢落去咁樣。咁我就記得我嗰陣時我同我同學啦，係最尾係擺個
鼓係即係搬個鼓去落去咁樣嘅。咁嗯係咯，我哋係好清楚見到，即係我前邊啦。總之，因為我排第尾啊嘛，咁即係尾二嗰個人就落咗去擺咁樣啦。咁我哋就慢慢移個鼓去前少少咁樣。咁隔咗我諗，因為其實你擺落好快啫嘛，一兩分鐘都搞掂啦咁樣。咁我哋都但係嗰陣時係隔咗兩三分鐘，其實都未上嚟嘅。簡單嚟講，就嗰兩個人未上嚟。咁我問佢咯，喂 OK 未啊？咁樣係有人答我哋 OK，未 OK 嘅。係人聲嚟嘅，人聲嚟嘅。因為我同我朋友都聽到㗎，一齊聽到嘅。OK。咁但係跟住就咁繼續等啦咁樣。咁又過咗兩三分鐘啦。咁我就再次問佢啦，喂唔好意思啊，真係得未啊？咁樣，因為我唔知佢係邊個，就問喂得未啊？咁樣。咁今次就冇人定㗎。咁我哋就因為我唔敢落去嘅，我同學就落咗去，就睇下佢哋得未。咁就當然係見唔到有嘢啦。會唔會走咗咧？淨係得一個出口啊？冇得一條路㗎咋，你唔會走到㗎，一條路一條落一條上㗎。OK，咪一條路一條落一條上啊嘛，咁即係一條落一條上。同一條嚟㗎，即係同一條嚟嘅。OK。係啦，咁佢就落去見到冇人啦，咁就驚啦，瀨嘢啊！咁佢上嚟嘅時候，其實佢塊面都青青地嘅，哇，冇人喺下邊喎咁樣。咁頭先邊個應你哋？唔知。但係所有人都聽到，唔係淨係得你啊嘛。唔係嗰陣時走咗，因為你搬完就走咗㗎啦嘛，其他人。咁跟住我哋就揾咗我呢個 miss 啦，因為呢個 miss 其實佢係信嗰啲，佢係信西藏嗰邊嚟嘅。咁佢係聞到成隻手咧，都係嗰啲花嗰啲。係，佢淨係好似符咒咁樣咧，因為佢聞得好徹底嘅，由膊頭嗰個位咧係聞到佢成手指都有嘅。咁我嗰陣時其實見到好怪嘅，咁但係就咁係啦，咁我淨係知道呢個西藏嘅嘢咁樣啦。咁我哋揾佢咧，因為根本冇第二個人可以幫我，唔使幫手定乜嘢啦，叫我講。但係你嗰間學校唔係任何宗教學校嚟嘅？唔係，普通官立中學嚟嘅。OK。咁跟住就佢揾到我哋嘅時候咧。佢冇講乜嘢，佢就你跟我嚟啦咁樣嚇，你跟我嚟一陣先搞啦嗰啲咁樣。咁佢就喺個佢自己嘅銀包嗰度啦，攞咗張我頭先講嗰啲類似書籤，即係樹葉啦，即係啦嗰啲你當佢書籤又得。嗰啲薄口係好，我諗係一個類似信封咁上下厚咁樣啦，就喺我哋面前喺度念經，我唔知佢念乜嘢嘅。咁跟住佢就叫我哋去廁所就洗面同埋啷口，淨係做呢兩樣嘢。咁跟住佢就話，跟住佢就一人俾咗，即係我同我同學一人俾一嚿啦。咁跟住佢就同我哋一齊去搬某一嚿嘢落去。咁就冇咗呢件事。咁其中一塊嘢係而家都仲滯緊，喺我銀包度就係呢一嚿嘢咯。係咯，都幾有力量啦。再加上你 Miss 有念過經，因為係啊，因為佢係收到，佢而家係嗰啲食齋嗰啲嚟㗎，即係因為佢而家係佢，我唔記得咗，因為佢之前同佢講過話，啱啱呢40幾日咧，即係7月14之前要做嗰啲，我唔知佢類似打齋嗰啲啦，定係乜嘢咧？就係因為佢而家退咗休㗎啦嘛，咁佢就要做749日咁樣嘅，係啦，即係成個我唔記得咗佢係咩教咧，嗰個叫咁樣，咁佢就喺嗰度係幫手係類似念經啊，我唔知超度定係乜嘢啊，咁總之要做呢一樣嘢咁樣，因為我前排先同佢 contact 完，咁佢都同我講過有呢一樣嘢，佢就話我有機會揾下佢啦，咁嗰啲咁樣咯。盧嘉真係講得好好聽啊！我哋期待你下次再有靈異分享。冇問題啊，其實有好多啊，有啲都幾得人驚下嘅喂。咁就靠你啦，多謝你啊，盧嘉。咁我哋遲啲再傾，下個禮拜再有時間再打俾你，再提供多一兩個故事。下個禮拜我再講過，我都諗定下邊幾個。多謝盧嘉，拜拜。唔該你，拜拜。好啦，咁我哋今集嘅時間就去到呢一度啦，多謝盧嘉。咁我去整嘢食啦，咁我哋下個禮拜再見，拜。